今日我哋為兩間多倫多嘅中式自助餐做一次比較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哋單刀直入，圍繞6個範圍比較一下：價錢、地方空間、等位情況、衛生、服務同埋食物質素。價錢方面呢，可謂叮當碼頭啊，不過龍之燕呢係貴少少嘅。我哋攞一個項目嚟做比較啦，就係 weekend 禮拜5、6日同埋假期嘅價錢比一比。龍之燕成人價錢53個9毫9，而 Pearl 呢就係53蚊。至於老人家方面呢，龍之燕覺得60歲以上就係老人家，收佢50個9毫9，即係話平過成人呢3蚊。咁 Dragon Pearl 方面呢，哇，佢要覺得65歲以上先至係老人家喎。不過佢就喺成人價格53蚊以上再打個8折，即係幾多錢啊？攞個計數機出嚟撳下先。我睇咗張單啊，係42個4啊，平龍之燕好多啊。至於小朋友價錢咯，我哋而家唔講啦。小朋友啊，點都係跟住大人同埋老人家去噶啦，人哋去邊佢都要跟噶啦。好，自己睇水牌就得啦。龍之燕嘅格局呢係比較闊落，空間感亦都大啲。食物嘅擺設企理整齊，又乾淨，就算好多人去夾完嘢食啊，攞咗嘢食都好，都唔會話見到啲食物嘅污漬周圍都係啊咁即係話佢清潔得好頻密啦。地方夠光猛，步行空間亦都好足夠，就算攞完好多食物喺隻碟度，行返去個位呢，都唔怕撞到人。食物嘅區域劃分得好清楚，點心部啦、燒味部啦、甜品部啦、海鮮部啦咁樣，而且每個部門呢都有好多好多選擇，食物種類超級多啊！正常人呢係冇可能每樣都食到噶啦。入到嚟呢，龍之燕係有一種好興奮、好唔想執輸，乜嘢都好想攞嚟食嘅感覺啊！佢係營造到一個好開心、好豐盛嘅自助餐嘅感覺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睇下 Dragon Pearl 龍珠啦。當日我哋去嘅呢係 Don Mills 嗰一間分店。入到門口嘅感覺呢，就係人山人海啊！地方明顯細好多，最大嘅對比呢係龍之燕空間感好闊落，而龍珠呢座位就好逼好窄嘅。攞完嘢食一個唔小心都可能會撞到人噶，但係大家又好精靈咁樣避開一切障礙，咁樣成功返到座位進食。由於空間比較細，食物種類冇咁多，而且所有嘢咧都好似堆埋一齊咁嘅感覺。乾淨呢係乾淨嘅，不過由於人太多太逼結啦，有陣時呢都會見到一啲嘢亂晒啦，或者係有少少嘅污漬。咁入到嚟呢，仍然係有嗰種食自助餐好興奮，唔好執輸咁樣嘅心情，但係呢亦都加添咗一份壓迫感啊！順帶一提，龍之燕呢係限住每台食1個鐘零45分鐘嘅。而且呢，佢真係有記住㗎，佢會提前10分鐘嚟叫你埋單。至於龍珠呢，就會俾1個鐘零30分鐘，即係少過龍之燕15分鐘啦。不過我哋最後坐咗呢超過2個鐘呢，佢又冇嚟趕我哋喎。我哋去龍之燕嗰晚呢，係一個禮拜6嘅晚上。我仲同飯團同埋佢父母講，我話哇，呢啲地方好多人噶，我哋唔好咁夜，早啲去。所以呢，我哋5點半就到咗啦。當時我哋係冇訂位，咁我估佢有訂位服務啩。咁 anyway 啦，好快呢，我哋就已經有枱入去，幾乎係唔使等噶。咁呢一方面呢，我哋都覺得幾開心。不過如果係之後嚟嘅朋友，例如7點啦、7點半呢，就要等位啦，因為我哋離開嘅時候呢，出面已經堆滿晒客人啦。
至於龍珠匯呢，我哋唔敢唔訂位啦。佢係有容易訂位嘅方法嘅，即係喺網上呢，你可以訂到位嘛。龍之燕冇㗎喎，佢網站冇呢啲嘢㗎喎。咁啊好啦，咁如果龍珠可以訂，梗係訂咗先啦。我哋就訂最早5點鐘。咁去到嘅時候呢，都已經好多人啦。咁但係呢，好快亦都俾到台我哋。不過我哋食完呢，龍珠就冇咁多人等位啦。頭先我都提過啦，龍珠嘅空間呢係比較細，食物呢亦都堆放得比較集中，所以感覺呢係會有啲凌亂。尤其係攞雪糕同埋豆腐花嗰度呢，夜啲呢比較人多嘅時候呢，嗰啲食物嘅殘渣呢就會周圍都係啦。咁相比起龍之燕呢，因為地方充足，好多嘢呢都係可以獨立包裝，或者係一碟一碟咁樣上嘅。咁例如點心呢，就係一件一碟咁樣去攞啦，蛋糕啲甜品呢，係一包一件咁樣，感覺上呢就企理好多噶。服務員呢亦都好快咁樣呢就可以將污漬抹走啦。廁所唔好意思，我2間都冇幫襯到喎。至於服務嗰啲食物嘅開放式廚房呢，其實2間都差唔多嘅。因為大家都睇得到嘛，冇可能差噶嘛。咁所以呢，佢哋兩邊嘅員工去處理食物嗰方面呢，都唔錯。我個人認為2間自助餐廳嘅員工呢，都係十分值得讚賞嘅。你諗下，成晚或者晚好似打仗咁樣，哇！招呼幾多人啊？佢哋呢仲係笑口滿面啦，仲係好禮貌啦，做嘢亦都勤快啦。嗱，喺呢一點呢，絕對冇嘢可以彈噶。限攞4隻㗎，你哋唔好一次過攞晒人哋啊！唔係好新鮮喎呢個。喂，你呢隻好臭喎，直情係。你見我食龍蝦食到皺晒眉頭呢，仲咁樣懟埋個鏡頭俾大家睇，我係想話俾大家聽，啲肉係霉霉爛爛，唔好食噶。正所謂有比較呢就見真章，我哋睇下龍珠係點樣嘅。哇，正啊！睇下啲肉係霉定係新鮮先，咩嘅？哇，嗱，成條肉咁樣起咗出嚟呢，一吉落去係彈嘅，試下先。哇，好好多！呢個龍蝦好食啊！係咪佢俾你？呢個魚係好泡喎，水分好高㗎，水含量好重㗎。佢煎到係仲 keep 到個形狀已經好叻㗎啦，我覺得。鱈魚點啊？呢個煎㗎啦，我估咁係鹹咗啲啫，但係啲肉真係好好多，比起冇咁厚。係咯，呢啲係 PEI 生蠔仔嚟㗎，除咗冇味之外啦，細隻啦，就仲係冇乜蠔味嘅。不過 PEI 嘅品種咧係咁上下啦，嗱咁樣。仲唔係好新鮮添喎，食完哇一聲，嚇死係嘛？唔講你知唔知係蠔啊？至於刺身壽司呢一啲呢，好老實講，2間都係差噶啦，因為嗰啲魚，我真係，好啦，唔講啦。咁呢，龍之燕遊唯一有個好處呢，就係佢選擇多好多，即係嗰啲卷物呢，佢係多啲嘅。龍珠嗰邊呢，
就真係麻麻地啦。同埋我都有留意到咧，龍之宴新開張，當大家都去嘅時候，咁我都有參考下人哋啲影片噶嘛，我就睇到嗰時嘅壽司同刺身咧好好多噶喎。嗱，我見到油金魚啦，有 beef tataki 啦，又有 salmon tataki 啦，同埋啲賣相啊各樣嘅嘢靚啲啦，有啲螺啊咁樣，而家冇晒啦。呢個牛仔骨係用一啲粉揦過嘅嗰啲肉，咁雖然佢係腍啦，但係就有一陣嗰啲辣粉味嗰啲嘢咯。呢個炸子雞，唔好留低嘢。哇！唔好留低嘢。呢個魚，酸菜魚。呢個雞咧，炸雞咧，不單止沒有雞味啦，係一啲都冇嘅。跟住食落口咧，我唔想吞啊，有啲酸啊。即係我唔係特登嚟話佢呢一度啲嘢唔好食，但係即係如果佢不過不失，我可以接受咯。有啲嘢係 OK，有啲嘢係好唔 OK 咯呢一度。我話試下呢個炸雞啊，即係類似炸子雞啦，不過就唔會 expect 個皮係脆嘅。但係龍之宴嗰個雞咧係非常之難食㗎嚇。鹽焗雞味啊，好好多，即係腍啲咯啲肉，有翻啲雞味咯，真係啊！喂，咁唔得㗎喎，爭咁遠。有幾獨特啊！扁皮鴨做咩事啊？個樣好正常。啲肉好粉啊！個鴨啊！我懷疑佢因為佢成本問題啦，可能佢嗰啲肉類同海鮮嘅處理咧，真係差麻麻地啊！唔係麻麻地，係差啊！見你咁可憐，攞唔到我俾呢嚿你試。好啊，我試啊！扁皮鴨個鴨都唔係好香啊！個皮又好啲。即係佢有口感。粉啊啲肉嚟，好奇怪。點啊？有冇同感啊？由於佢係自助餐，所以我哋又要降低一個心態去接受佢嘅食物啦。即係一試無妨啦，就係咁啦。好過 Mandarin 㗎。好過 Mandarin 㗎啦，係啊。食扁皮鴨，攞咗碗嘢翻嚟，點啊？你呢度？頭先咧，阿媽就問我知唔知黑八爪魚啊咁喎，跟住我哋好好食㗎，咁，所以俾你。係啊。係咪嗰啲擦紙膠八爪魚啊？咁今晚咧，我哋就遇到幾台觀眾啦嚇。咁如果睇開呢條片，又記得當日我哋喺呢度相遇過嘅咧，就唔該，可唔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哋嘅感想啊？你哋即係中唔中意啊？咁可以講啊。係咪我哋簽啊？阿 Auntie 話啲薄餅韌到咬唔開啊！個扁皮鴨薄餅。唔講俾你聽，你都唔知道係我哋扁皮鴨嘅。係。我咧就想試下佢個叉燒，我見到佢啲叉燒半肥瘦咧分佈幾好，咁啊跟住有個有條 rib 啦，咁啊有蟹啦、炸雞翼啦，樣樣都試啲咯，係啦。我揾唔到我話龍珠嘅叉燒好食嘅片段啦，咁我而家補翻一句啦，叉燒好食。好啊，試下佢嗰啲咁樣嘅炒雜碎啊，即係嗰啲 frozen 海鮮咧，花枝 OK。帶子都唔差，呢粒蝦仁爽嘅，至少唔好霉啊！
哎呀，佢練係喎，好啦，攣完就擺低。係啊，練完留翻俾我食。我俾你食啦。係好腍喎，餅晒，哎呀，餅到咁樣。即係佢攣完，佢諗住食嘅，但係攣完發現唔對勁，所以就擺翻低俾我食。學不離身啊！哦，係喎，嚟啊，爛添啦就快。呢啲叫梅啊嘛。係啊。椒鹽蝦，哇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係好霉啊！即係我唔知各位對食物嘅要求係點樣？我冇嘢講啦。我想問你啦，嗱，你食咗嗰個咩全城最抵自助餐，但係而家都15蚊執咗啦嗰間嘢。咁同嗰間比較起，會唔會呢間好好多咧？呢間個陣容鼎盛好但係啲多食，物嘅 quality 咧，差唔多㗎咋。咁啦，如果你攞呢個，佢有兩款咧，有呢個紙包住啊，呢個你哋應該中意食啊。咁你攞啦，有呢個紙包住有兩款。又係好霉啊！呢個仲得意啊，冇蟹味㗎。我唔知講咩好啊！我其實真係唔係好想話佢唔好食，但係佢真係非常之唔好食咯。嗱，我試下個蟹嚇，喺龍之燕咧係出咗大事㗎，因為係霉啦，幾乎係唔新鮮，即係可以抌嗰啲嚟嘅。佢呢個好似啲泰式酸酸辣辣咁嘅味，有啲醬嘅，即係如果唔食得辣嘅人可能會覺得佢辣。通常都係咁㗎，呢啲唔新鮮嘅蟹咧，攞啲辣味啊、醬油啊咁樣就蓋過佢哋味，但係佢啲肉咧未至於話係爛啊霉嘅咯。輪到呢個好似椒鹽蝦嘅物體啦，蝦肉絕對係 OK 嘅，因為咧仲係實篤篤㗎，係彈㗎。呢個 OK， 唉，食到滿頭大汗，食埋個田雞啦嚇！死啊！我遮唔到個樣啊！我唔想咁樣啊！佢啲甜品部都陣容鼎盛，咁因為全部都係外面交貨翻嚟啦。咁我自己都攞咗唔少嘢去試下嘅啊！咁啊，呢一個係 encore 得過嘅。即係你唔好嫌佢水汪汪就得㗎啦，呢啲餅仔啊咁樣，咁啊試下啦。好多 artificial 嘅味啊！唔好意思，擺低先。呢個咧飯團有警告我咧話會舐嘢嘅。嶄新體驗啊，係咪啊？味蕾嶄新體驗，前所未有。我話俾你聽係咩嚟啊？佢有啲好假嘅味。凡親呢一種甜品咧，都係用一啲 artificial 嘅味。你食緊嘅咧就係色素啦、糖啦，同埋一啲味假嘅味道。係啦，呢盒嘢就係咁。唔知點樣搞啲泡啦。唔好食咩？唔係㗎喎，可能有好多人中意㗎喎。小朋友一定覺得好食。小朋友一定覺得好食㗎，係啊。咁係我哋嘅問題咯。我哋好有問題啊！今日呢個，我諗我收機啦，我再表現出我嘅面咧就唔係咁好咯。果皮塊面而家唔係好得啊！大家唔好信我哋啊！任何嘢喺網上都要自己食過嚇，自己食一次，自己中意就得㗎啦，唔好理人講咩。今次個甜品部好似吸引啲喎，冇咁多，但係啲嘢好似好啲係佢自己整㗎咯。係咯，好唔好食我唔知啊。係咯，試下先。
咁我幫你攞。斷估呢個係椰汁桂花糕啦啩。OK 㗎，點啊我豆花？點問豆腐花係咪一定係真豆腐嚟㗎？我唔知喎，我都唔知喎。你有疑問係咪？算好㗎啦，算好㗎啦。咁多樣甜品其實真係唔錯啊，唔錯啊！試豆腐花啊！爭咁遠。嗰皮啊！我攞俾你精心挑選呢兩碟係咪最好㗎啦？只有乜汁都冇嘅沙律菜，再加蒜蓉炒芥蘭係嘛？定菜心啊，跟住一盤生果，呢個你最滿意嘅嘢啦，係咪啊？唔知去過嘅人有冇同感呢？未去嘅人又會想去邊間呢？